新年快樂！大家好嗎？就咁嘅，咁啊，今日係新年嘅第二日啦，咁樣係好緊要㗎。你呢個好嚇，你呢個好係代表咗你全年都好㗎，所以你呢個好咧要好得好好咁好㗎，好嘛？我哋再嚟一次好嘛？大家好嗎？首先歡迎大家嚟到張學友嘅60加演唱會第311場。係2026年嘅第一場。咁啊，亦都係我哋今次喺香港呢個中集我哋成個演唱會中集嘅第7場啦。咁好快！首先好多謝大家嚟到呢度揀咗喺2026年嘅一開始入嚟同我一齊度過呢個晚上，喺度多謝晒你哋 ，thank you， 多謝晒。或者有啲朋友問張學友你好似有啲緊張咁，點會緊張咧嘛？唱咗311場啦，仲緊張？真係緊張。緊張係因為呢個係2026年嘅第一場啦。緊張係因為今晚係錄影嘅。好奇怪嘅一人嚇。當你自己咧越係想唱，咁錄影啊，越唱得好啲；越係想唱得好啲咧，就越唱得唔夠好嘅。很好，很好。我最近學咗一首歌咧，嗰首歌叫I don't care what anyone 原來可以做到呢樣嘢咧，我應該就可以唱得好啲噶啦，我會加油噶！加油！當然啦，如果你哋嘅喝彩聲同埋支持聲大聲啲啦，我應該 OK 嘅。多謝大家嚇。首先喺度咧想借大家少少時間咧點我可以首先為大家介紹頭先為大家表演得非常之精彩嘅弦樂四重奏嘅幾位老師先好嗎？好。係啦，咁好唔好都好，我都係要介紹。係啦，咁容許我用普通話介紹佢哋嚇，因為廣東話咧我都冇辦法介紹到佢哋㗎，而且佢哋都唔識聽添陸凱源老師、李木林老師、孫景雲老師跟丁玉彤老師。喺我身邊呢位係頭先為大家鋼琴獨奏亦都係為我伴奏我真的受傷了，亦都係我哋今次嘅音樂總監伍興龍老師。正所謂係嘛，嚟都嚟咗啦，大家今日就唔好客氣啦就盡情咁享受今晚嘅演唱會咁我都由呢分鐘開始，我帶領大家咧，我都會盡情咁去享受我自己嘅呢個演唱會㗎。唔知大家新嘅一年開始啦，我成日都聽講就放炮仗咧可以嚇走啲係㗎，即係放炮仗可以嚇走嗰啲咩年獸嗰啲恐怖嗰啲嘢咧咁我哋而家唔想放炮仗㗎嘛，係嘛？但係咧，其實放炮仗最主要咧都係嘈啫，因為嘈嚇咗佢哋啫嘛，係咪啊？大家可唔可以嘈啲啊？你再一次，呢個嘈咧，除咗可以嚇走嗰啲年獸之外就雖然而家未過年啦，但係而家新年啊嘛，係嘛，都係咁嘅意思啦咁可以嚇走啲年獸之外咧，亦都可以咧將大家喺過去喺2025年嘅時候一啲嘅抑鬱咧，可以嗌晒出嚟㗎。咁冇抑鬱嗰都可以嘅，係嘛？開心都可以嗌㗎嘛，係咪先？係咪啊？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覺得嗌咗舒服啲嘅，咁隨便嗌啦，好嗎？當然啦，另外一個方法咧，我自己嘅經驗嚟嘅，喺過去呢2年幾裏邊咧，我自己都唔係淨係你哋㗎，我都係嘅，我都有好多開心唔開心嘅事嘅。咁當我唔開心嘅時候咧，唯一可以幫到我嘅，最大幫到我咧就係唱歌啦。喺呢個台上邊，好多謝
真係嘅，好多謝大家可以俾我一路企喺呢個台上邊一路唱歌，尤其是喺我自己個心情好差嘅時候，喺度唱完之後咧，我真係舒服咗好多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唱歌㗎啦？中意唱歌係咪啊？我哋試下好嘛？我的心真的受傷了，都 OK 㗎。我記得喺前面有幾晚都唱得好啲㗎，不過我相信你都可以㗎。我哋不如既然今晚錄影啦，我哋不如嚟首大家熟啲嘅先好嘛？好。相思風雨中。得個可大家？男仔可以陪我一齊唱啊！好。難解百般愁，相知愛意濃。情海變蒼茫，此生如冷風。紛飛各天涯，他朝可會相逢？笑笑風聲凄入暴雨中，人海裏漂浮，輾轉卻是夢。情深永相存，飄於萬世空。當霜雪飄時，但願花現艷紅。玫瑰路上煙雨夢。寄相思風雨中。見此生風雨中。抱怨去，化春風能愛醉，終於女夢恨滿胸，受紅塵多作弄。難解百般愁，相知愛意濃。情海變蒼茫，此生如冷風。紛飛各天涯，但願他日重逢，夜漫漫路上珍重。寒夜裏霜雪飄時，但願花現艷紅，以後路上珍重。做得唔錯嚇，比頭先我哋試嗰陣時好好多嚇。大家都知道錄影㗎啦，如果唔上得鏡嗰啲，自己小心啲啦嚇。因為早輪咧就大家都知㗎啦，即係有位朋友上咗鏡之後搞到攞晒，唔上得鏡嗰啲自己執下嘢啊，綁鞋帶啊，咁冇問題㗎嚇。好，多謝大家嚇。其實咧如果要唱合唱歌咧，本人如果冇咗大家咧，我係唱唔到㗎。係。你諗我自己個人喺度唱幾咁困難㗎，係咪先？手係嘛？其實咧我自己咧平時咧好多朋友問張學友你平時做咩㗎？其實我冇嘢做㗎，真係冇嘢做嘅。我唯一嘅嗜好就係唱歌㗎啦。就最多即係唱唔到成日㗎。最多我就會開電視睇電視咯。我睇電視咯，今日好驚聽到我自己個名。為什麼？我睇嗰陣時好多時咧都係睇新聞台嘅。通常咧，我哋啲娛樂圈嘅人咧喺新聞台出現咧，都唔放好嘢㗎。唔係講笑啊！我今日聽到好驚係嘛？即刻走出去撲出去換緊衫㗎。聽到我張學友演唱會，我即刻撲出去睇一睇，原來有人俾人呃咗，係咪啊？係。即係有人咧就即係俾人呃咗話買飛啊咁樣係嘛？即係買黃牛啊咁啊，買黃牛都唔緊要算啦，仲要買唔到飛，仲要俾人呃埋錢。係。咁呢件事咧係一件非常之難過嘅事嚟㗎嚇。首先咧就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大家其實唔使擔心嘅。
咁啊，大家真係驚睇唔到我啫嘛，係咪？我想我有聽唔會㗎，棘住咗啲咁，係咪咧？平時我冇錄影嗰陣時，一落大聲落去，你咁樣錄影又會棘住晒。真係激死我，唔係講笑。大家睇我咁嘅狀態啦嚇，就算今次睇唔到我咧，下次仲得嘅。係啦，咁希望大家咧就最好我諗我下次咧真係要響應下開嗰啲咩實名制嗰啲，穩陣啲啊嘛嚇。咁啊冇最緊要咧，最緊要嘅問題咧就係我聽到如果大家係因為我去選擇嘅咧，我又好難過咁樣。但係要我賠翻俾你哋咧，我又好難嘅。真係我哋呢啲真係血汗錢嚟㗎嘛，唔係講笑㗎係嘛？咁咧就所以你真係希望大家咧，特別係當你哋遇到一啲人，佢哋話：喂，可唔可以將你個密碼俾我啊？幫你嘅銀行戶口嘅號碼俾我啊！佢哋千祈唔好制啦，知唔知啊？提防騙子。雖然本人咧就唔係香港政府嘅代言人嚟嘅，只不過呢樣嘢咧，今日聽到之後咧特別緊張咁解啫，特別驚嚇。希望大家咧可以開開心心，咁過年啦亦都開開心心咁去睇演唱會嚇。多謝晒大家講啦，thank you，多謝晒。有冇第一次睇過演唱會嘅朋友啊？其實咧，呢度係香港嚟嘅。如果我問咧，我自己覺得多餘咧，好多人咧我都係睇住佢大嘅。我幾乎今年第一次嘛，嗱你又誠實啲啊，今年第一次嘛，2026年。我唔係問緊呢啲啊，我唔係問緊你今年係咪第一次睇，我問緊你40年嚟係咪第一次睇我啊？不過都信唔過啦，睇防騙子啊嘛。咁啊，本人都唱歌唱咗40年㗎啦，40有1下。如果你今日第一次嚟睇我演唱會咧，咁啊，首先多謝你先。咁啊，雖然我唔明白點我後生嗰陣時你唔睇我啊，到我老咗你先嚟睇我。你咁衰。但係唔定㗎嘛，大家都口味唔同係嘛，好難講嘅呢啲嘢嚇。咁啊，無論如何都好，咁啊，我想話俾大家聽咧，簡單咁介紹下我哋今次呢個演唱會。呢個演唱會叫張學友嘅60+ 演唱會啦。換言之，日本人已經超過咗60歲㗎啦。咁你選擇嚟睇我咧，你都係屬於重口味嗰種啦。咁咧就呢個演唱會咧，其實咧就因為我第10個個人演唱會嚟㗎。如果你係未睇我以前9個演唱會嘅話，亦都冇緊要嘅。今日呢個演唱會，我係希望做一個演唱會咧，就係唔敢講好過以前9個演唱會啊，但係希望可以同以前9個演唱會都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請咗我哋嘅管弦樂團。